租房住，租嗰啲住家室嗰啲租房，或者啲公寓室咁樣，有咁租房住。有啲餐館就有地方住，佢咪唔使租咯。有啲冇嘅，你咪自己租房住咁樣。嗰陣時都幾十蚊租嘅啫，一個月。冇邊度得幾十蚊租，你冇人工啊。係咯。今年打幾蚊啲叫整幾百蚊，打幾百蚊人工啊！就加唔同啦，加下啲人好貴，租又唔同啦，到底係幾十蚊已經租嘅啫。有啲困難嘅，初我哋嗰批人個個唔識嘢咧，起法咧最緊要地址，對等嘅地址，最緊要地址，最緊要有錢你執嘅，要清完會嗰兩樣，一定會嗰兩，冇錢就唔好執。即係唔係咁嘅啊？領先啊！咁你就冇錢咯，唔得嘅邊個？嗰度零成10度咁樣，你知嘛？啲跟住咪個間硬咗咁樣啊！所以舊時嗰啲人咧，無論如何都撈個地址嘅，撈咗中國人嘅地址，係啫。就算加啲真係冇錢個死嘅咯，去到嗰度呢個時候，中國人多數都到硬嘅，咪同啲包數咁都有。多數佢自己會有錢就呢啲人，冇錢就情願冇咁樣啊！真係以前啲老教啲啲人啊，你領先你啊，一定會對啲地址。咁你自己揾我遇到紅牙咁樣，如果你得死又冇錢，點樣？最緊要有地址有錢啊！冇錢就唔得。以前嗰啲貴樓好㗎啦，冇咩揾法，加唔係啊，加啲貴樓揾法㗎。加咗嘢咁樣啊，所以咪咁樣咯。最緊要都係地址啊！嗰啲老人話你，唔係就係領先你。你出嚟啲地方冇電咯，你唔知邊頭。舊時啲以前人咧有人領先喎，係咁樣啊，係啫。咁咪搞啲人啊，不過都一個就甚少，個個都有預備嘅，咁啱嘅啫。一個甚少，一等你冇錢就唔出掟啦，係咪啫？始終都會有錢。嗰啲你話佢邊頭咁樣，我哋都係嘅，嗰班人都靠對個地址都要，好似揾朋友咪攞埋個朋友個地址咪 check 個得住咯，有錢啊，咁咪喺度咯。如果你唔係，你又唔識講又唔識字論，你點啊？你有個地址個的士好帶你咯，係啫，去到幾帶到你嗰度啊！我初嗰啲人就咁樣，家下啲人唔同啊，家啲人個個識字。咩都唔怕，意思就話全世界都得啦，係啫，即係唔係真係咁樣？我哋嗰批人就係咁樣咯，一定會咁樣出發，冇咩㗎。你家下啲人唔係啊，家下啲人識字識講識寫，周圍咪都唔怕個，係啫，周圍你家下啲讀書啲小哥幾有思維咪，係咪啫？你偷書架就思維嘅。我哋嗰陣時唔係嘅，你出嗰啲或者比利時嗰啲，一定對個地址，聯絡嗰個人你探佢得閒我咁咪請個的士咁咪得到。如果你係咁樣咧，就唔敢去嘅，冇地址冇人揾人，一定係個人接待你咁咪。所以咁樣舊時嗰啲人唔識，點解你又唔識講又唔識寫？又唔識地方冇用㗎啦，你揾人朋友梗係計咁啫，又揾唔到嗰個咪咩咯。舊時就係咁樣，我哋嗰班人就係咁樣啊，出發點啊，冇話無端端揾，冇得揾喎，你一等攞個地址，到去地址嘅對咯。的士更識啦，邊度嘅啱未到個的士人喺度，咪必須要找出嚟揾個人，以前就係咁樣咯。通常都係咁樣噶啦，冇家下啲人做唔到，家下啲人個個識周圍都得啊。識講我哋舊年嗰班人就係好辛苦㗎，又唔識講得啞仔又唔識講唔識寫即係咁樣靠嗰地址，有時搭火車咪成日借條車票問個人，
有時咧自己咪做啲硬力咯。到嗰個站咧，嗰個站有個大牌寫到，我唔識英文啫，唔識嗰個啲啫，我認得嗰啲幾個字種，睇對嗰條車票，你一個貨去啦，咪都落車咯。即係咁樣啊！舊時嗰啲人，即係嗰啲，即係我哋啲人就係咁樣咯。嗰陣時，嗰批人係咁樣啊，咪你冇法嘅，你識到我哋唔識啊，一定要只記咯，記嗰個咩咯？你唔識我唔識日文啫，知道點樣寫，點樣嗰度有個大牌名嚟㗎嘛？我邊條表對啊嗰牌對唔對啊？對嗰牌咪落車嗰人係咁樣啊！我哋舊時係咁樣同啲家人。塞到咁鐘你唔知道佢架車行緊，你唔塞嗰咩貨啊嘛？我咪對條票對嗰度咁樣。有時你架車唔同香港一條線嗰條線，一個車站幾十部車，你知唔知先界邊度啊？一個車站幾大啫？歐洲啊，係咪即係咁樣？咪唔塞搭車咪問嗰啲稽查啊嗰啲人解條票。佢咪知你嗰度係咁樣啊！我哋嗰啲真係唔同啊！你而家啲人一樣塞，做咩人做一齊真啊？我哋舊時不人咩人唔塞㗎？嗱，嗰段時間個間種唔掂，就咩啫？就出去圍批嗰啲聲少啊！屌你個個都帶住嗰人人。唔係耕田，唔係即係人喺度做廚房。你個落花褲照嗰陣時，我哋做嘢你就識農民，真係有時好難講啊！你嗰陣時冇注重嗰啲嘢，佢攞個褲照執光啫，係啫。一時期唔同㗎，我哋執嗰陣時攞個褲照，好難㗎啲家咧有嘢啫。我初嗰班人出國，就英國或者荷蘭有間青工擔保呢類就香港政府做俾個護照嘅，俾護照唔係話急得嘅啫，好得戚個嗰啲我嗰段時間就係咁樣咯，加以後唔使啦。一問你填張紙香港新界新田㗎嘛？佢一問你咧，新田附近有邊個幾多個波士，你識唔識啊？咁樣問你啊？係啊，咁而家你有得咪背有個馬草龍有個嘛？嗰啲打間張間咧，嗰啲叫波士啊！都要考古嗰啲㗎有問你有到我冇過陣，你到埋喺邊個聲啊？佢又唔係驚你土人一緊得嘅，你嗰啲人佢驚嗰啲大陸人走過嚟混合咗，咁樣冇人嘢做啊！咁樣啊！嗰陣時如果你唔係新界人，好難攞到護照。加點都得啦，係啫。咁冇身份證嘅咩？加好人，嗰陣時冇身份證。冇㗎。咁佢點？就係咁樣知道你喺新田住，就考你啦。你一出世紙，一定會出世紙，身份證冇出世紙，出世紙身份證。冇身份證嘅，近未就出身份證啫，近未出啲咁大張嘅身份證。